嚟到2026年第40條呢一度咧，佢就俾咗個 right prism， 亦即係一個柱體啊。咁當中佢亦都俾到 AB 比 AC 比 AE 咧，就會等同於1比1比2。咁我喺幅圖上邊咧就直接當 AB 嘅長度係1 ，AC 就會係1，以及 AE 咧就會係2啊。而家咧佢就提到 theta 就會係 plane ABC 以及呢個 plane BCE 之間嗰隻角啊。咁你睇翻 ABC 就會係以下呢個位置啦。以及呢個 BCE 咧就會係打斜呢一塊啊，咁就最終咧我哋就會得知道 BC 咧就會有一條 common side， 咁所以我哋亦都要揾翻呢個 BC 嘅長度出嚟。咁同一時間咧 angle BAC 就會等同於90度，咁 BAC 就係90度，我就先 mark 翻低。咁所以我哋咧就要將 E 就拉過去 BC 嘅位置，以及 A 咧亦都拉翻去同一點啊。咁因為佢係一個 right prism 嚟㗎，咁所以佢哋拉過嚟嘅時候咧就會 meet 喺同一點啦。咁同一時間 EM 咧就會 perpendicular to BC， 以及 AM 就會 perpendicular to BC 㗎。咁同一時間由於我哋呢個 triangle ABC 係一個 right angle triangle 啦，咁所以亦都可以講得翻呢個 BC 嘅長度就會等同於 √2。喺呢一度咧，亦都加翻啲顏色方便大家去睇。咁我哋咧就係講緊呢個 plane ABC 以及呢個 plane BCE 之間嘅直角咧就為 theta。咁而家咧我哋就想揾翻呢個 sin theta 嘅數值。所以咧，我哋就 focus 喺呢個 right angle triangle EAM 當中，咁 EA 咧就會等於2，而我哋想講嘅 theta 咧就會等同於呢一隻 angle EMA 啊。咁由於我哋想要揾呢個 sin theta 啊嘛，咁所以我哋個目標咧就必定係要知道 ME 呢一條嘅長度。喺呢一度咧，其實我哋就依靠住 MA 嘅長度去揾翻嘅。留意翻我哋上邊呢一塊 plane ABC 呢一度咧，我就先 mark 翻低佢。咁我哋已經知道 AB 同埋 AC 咧，就大家都會係1，咁所以 BC 咧就會等同於呢個 √2， 咁剛才亦都講過㗎啦。留意住我亦都由 A 嗰度拉到過去 M， 咁我哋咧就會得知道而家 AM 就會 perpendicular to BC 啦。因此利用到呢個 area 相等啊，就即係1乘1除2就會等同於 √2。乘翻呢個 MA 再除2，咁因此咧我哋就會計得到 MA 嘅長度就會等同於呢個1/√2。咁呢度咧由於涉及到 square root 啊，咁我就偷懶，我直接用計數機去處理翻啦。如果我哋想要計翻呢個 EM 嘅長度咧，就會係2 square 再加翻呢個咧就會係1除 √2成個嘅 square。咁呢個咧就會係開方翻去就會等同於呢個 EM 啦，咁所以變相 EM 咧就會等同於呢個 square root 嘅 4.5， 因此我哋亦都可以講得到而家 sin theta 就會等同於2再 over 翻呢個 root 4.5， 咁我亦都偷懶啦，2除 root 4.5 咧，咁係一個 irrational number 嚟噶嘛，咁我就直接 square 翻佢，亦即係話 sin theta 咧就會係將以下呢個數 take 翻 square root， 咁就會等同於呢個 √8/9， 咁就 simplify 翻去啦。我哋喺上邊嘅位置 √8 咧就可以寫做呢個2√2， 以及 denominator √9 咧就會等同於3啊。最終我哋就會得知道 sin theta 就會等同於2√2/3，因此呢一條答案咧就自然會等同於 D 啊。